好啦，而家又輪到講廚餘回收咯喎。大家對呢個箱好了解啦，成日都見㗎啦。大家會見到呢個箱多數喺咩場合呢？冇錯啦，就係餐廳裏邊嘅洗碗工場，我嚟裝碗筷用嘅，拎去工場度洗嘅箱嚟㗎，係咪？有冇諗過呢個箱我嚟裝廚餘呢？假如咧用呢個廚餘回收我嚟做收集同埋運輸，你哋覺得一個咁嘅箱每個月收幾多錢呢？好啦，我哋再望下咯喎。嗱，如果大家咧佢有詢問過嘅話咧，呢個 size 嘅廚餘桶咧，佢嘅收費咧每個月咧都應該要4位數字㗎，係咪？但係問題係咪間間餐廳都有咁多嘅廚餘先得㗎？想支持你都唔得啦，你又貴，仲要收咁多廚餘，邊得嚟咁多廚餘俾你收呢？咁點算啊？嗱，咁呢佢都有建議㗎，使用小型收集桶儲存廚餘，再轉移至大型廚餘收集桶，提高運送效率。喂，你呢隻呢？呢隻桶啊，你架車到唔到頂㗎？你最多呢，淨係喺呢晾到架車有幾多個就幾多個㗎啦嘛。咁合唔合呢個經濟成本效益啊？你又嘥咗個司機嘅人工，跟住呢，用嘅稍等下，哎呀，一來呢又要計個司機嘅成本，二來呢你運送呢啲廚餘呢，你都要運輸嘅燃油費㗎嘛。喂，咁如果調翻轉啦，喂，用呢啲箱運到去嗰附近，先再倒落嗰個手推車嗰度咁樣，咁得唔得呢？係啦，同埋呢唔使用，係咪可以唔用嗰隻120 Lit 嗰隻呢？或者240 Lit 嗰啲呢？可唔可以用大啲 size 嗰隻呢？例如果用呢啲收集廚餘，跟住咧將佢轉落去660公升嘅垃圾桶嗰度，跟住再倒入去，先至再運用嗰啲機器倒入去 O-Park 嗰個池，咁得唔得呢？咁你嗰啲廚餘細餐廳嘅廚餘又可以收集到，同埋咧佢又可以架車又可以擺到頂喎，係咪？就係咁啦。